兩樣嘢，其他兩樣嘢。唔係，我打電話嚟咧，我要搞清楚係咪你哋唔俾換貨，先令到佢咁難做嘅。佢而家，咁我如果我覺得唔係我唔係所以我咪打我係唔識話，我唔想鬧錯人啊嘛。即係我唔想，你明唔明？我唔想鬧錯人，我就會嚟揾你哋問個究竟先。我明，跟住佢又再嚟冚我啲，跟住佢又再冚清你哋啲同事咁講啊嘛。因為佢話你哋啲同事講，我買咗個袋包你一世咩？佢話個特派又咁講，咁我真係好想問咯。你唔需要講，我唔知你同事有冇咁同佢講，我自己覺得唔需要咁樣講嘢，只係合理，只算唔合理啫。我心諗，我都唔係要你聽翻錢，我已經大佬，我知啊，你又快俾我講換袋，我明，我梗係明啦，我知你想講乜。玩具部請個扭蛋機，玩具部請個扭蛋機。咁我老實講啦，如果你公司真係想要，係覺得咁樣係合理會俾我嘅。亦希望或者你叫同佢哋講咯，喂，我哋都很悶啊，做乜你老係講埋啲咁樣無謂嘅嘢咧？咁我喺度就講，喂，佢都話啦，喂，佢同我講而家佢話我傾唔掂就俾個電話我同我講喎，佢話我傾唔掂就俾個電話我揾地啊，咁我咪叫佢揾地咯，咁咪你哋揾地咯，佢都唔介意。我都話零點幾嘅用乜？如果零點三或者零點三或者唔係，我真係想打清楚啊！大佬，我咧0.38，我0.3冇0.38嘅。唔係0.3，我唔理0.3都冇問題。我而家感覺就係0.3係要一支藍色。咁既然嗱呢個係3個人嘅 party， 3個人嘅 party 就最好齊齊到啊！